俾你治啊！咁佢冇錢還，你都要負責噶喎。咁佢個女醒人未咧？我傻嘅啊！而且阿姑媽咧同你成咗人添噶啦。如果又要離婚啦，真係貪利是咩？定千金許配咗人未啊？哦，早早成咗人啦。吓？成咩喜事啊？哦，小姐今日好日子啊嘛，趁家嚟過文定啊。小姐成咗人，係。嚟講司徒坤呢件事啫。係，我幾辛苦同佢成咗阿君嗰度婚事啦，佢刁橋扭擰又話唔使咁。老婆未㗎？我成就成咗，不過我未娶。邊個啊嘅？你成咗個李克勝噶嘛，同佢指腹為婚噶嘛。哎呀，李克勝啊！我唔制。我死咗啊，想揾翻個嚟。我咧就唔見咗佢3幾年，咁啊唔知道佢成咗人未？一陣。我係榮芬，我想你唔使上啦，佢已經咧成咗人。幾時有啊？而家啱成嘅。我唔應承㗎。咩話？掘住我添喎，仲爸爸係咁專制㗎啦。你估仲同以前咁㗎？而家大個女㗎啦，你成咗人嘅知唔知？你係關家牛仔嘅未婚妻嚟嘅。咩事呢？羅先生叫我嚟問下，你位千金成咗人未？你同佢咁老友都唔知咩？佢成咗人就嚟出門㗎啦。係。